鼻咽癌你都傻閪嚟。你有冇素質先啊，哥哥？你有冇醫㗎？你明唔明啊？哥哥，你聽我講，你老母閪，你就咒我鼻咽癌。哥哥，你聽我講，就算你得咗都有得醫㗎，你信我啦。主管你就你就算有咗啊，你就算有咗都有得醫㗎，你相信我好唔好？都癲嘅唔得啦！你嗌嗰個女人落去啦，傻閪嚟啊！我而家話俾你知啊，你都戇鳩嘅，你子宮癌、你頸癌添啊，傻閪！我而家話俾你知，你就算得咗都有得醫。喂，阿哥哥你咪咁興先啊，哥哥！我梗係興。嗱，我閪佬封10分鐘，我估計。你估向就估向啦，如果你有幾十萬，應該要醫；如果你冇錢咧，佢死發火啊！喂，你好啊，怡然點啊？着詩一首嚟。我講一句公道話，你首先驗下個肚個 BB 係咪你嘅？驗咗啊，係。人哋驗咗啦喎。所有都係次要問題，次要問題。你懷疑歸懷疑。現實歸現實，佢肯定要醫個老豆，至於有冇去308另一回事。總之你驗到個仔就係你就 OK 啦。咁你醫唔醫啊？你覺得醫唔醫好啊？醫好個外父老先。你可唔可以吟詩一首？因為你都嗰度啲 TV 好大聲，你吟詩一首啊！我唔想吟。吟啦。就話你嚟都冇嚟睇過我老豆。你可唔可以吟詩一首啊？嗱，你吟唔到嘅話咧，我放你落去噶咯，因為你嗰度好嘈啊。你放我落去啦，我講咗個公道話。你使唔使吟詩一首？所以貝爾禪師講一句話，什麼叫禪？吟唔吟啊？唔吟啦，你放我落去啦。哦。阿姐姐啊！姐姐，我想問你咧，有冇其他方法再借？倒數第一咪，攞到咪？喂，哥哥啊，喂，呢個姐姐啊，唔係啊，嗰個哥哥咧，佢跌咗落去啊！佢啱先咧，佢啊咬鳩實啊移拎嘅時候咧，應該係10分鐘。跌咗落去係嘛？係你嗰度好嘈啊！倒數第一咪。係啊，我喺地鐵度，我就同嗰個姐姐講啊，姐姐啊，鼻咽癌係絕對有得醫㗎。我媽咪有咧，佢醫好咗咧，活多20年啦。你聽唔聽得到啊，姐姐？你嗰度好嘈啊！倒數第2咪。其實姐姐，我就講多2句，因為我都好嘈。姐姐，你唔好理佢啊！啲男人唔負責任啊，早走早着啊！顧掂好你自己嘅爸爸，顧掂好你自己嘅仔女就得啦。倒數第2咪，你嗰度好嘈啊！你放我落去啊！啊！有得醫㗎，有得醫㗎。其實講到尾咧，佢係唔想出錢。係俾個老公逼佢㗎。如果佢俾錢出嚟，佢邊會肯去揾佢線度㗎？喂，倒數第1咪，你講啊。你好啊，我想同一個姐姐仔講啊，呢個前度男人即使你哋去過308，一次就攞到6萬啊，你俾人搞咗10年啊，幾多錢啊？乜嘢啊？有啦，唔係咁計㗎，姐姐。依家個重點係個男人屈佢，呢個第一。第二樣嘢，有冇其他方法可以攞到米啊？唔一定話咁樣咩㗎嘛。有冇物業啊，或者其他嘢啊？你哋知唔知佢好過分㗎？佢為咗逼我承認同我前度有關係，佢喺我身體嗰度。下面嗰度掹嘢，你知唔知攞個煙頭嚟焫我下身啊？係啊！唉，算啦，咁樣就倒數第1咪。所以我驗出個 B 係佢嘅，我就想話佢知我真係冇做過咁嗰啲嘢。喂，我唔知你點解要踢走我啊！我講得好我冇踢走你，係你違規㗎，叔。你講粗口啊！你爆粗啊！係啦，唔好咁激動，慢慢講。啱先佢話我冇踢，我可以發誓，我冇踢，係你自己語言識別唔到，你自己罰咗啊！哥哥，你唔好屈我啊！而家我就如果嗰個係你老豆，你醫唔醫呢？點解幾萬蚊你都唔攞出嚟醫個外父？我而家問你啊，咁你憑乜嘢要搞？你而家係等於係家某部嘅喎？你啱先，如果你老婆咁講，你有冇聽到佢講嘢啊？你話你掹人哋嘅毛，同辣人喎？咩？佢講咗啲咩啊？仲攞埋佢話你用煙頭嚟辣人喎？咁，喂，
我同佢好聲好氣講，佢又唔正面回應我，佢真係其實我做嗰啲嘢，佢真係逼得我我。冇做過，我點認啊？咁唔認你就拉人㗎啦，你咩事啊你？咁我都冇做過嗰啲。我辣下有咩問題啊？我又冇傷害佢哋啲咩嘢。我辣下你啊，有戇幾難啫居，你黐狗筋嘅。你係咪傻咗啊？呢啲我哋夫妻之間關埋門啲事，唔知得唔得？呢啲係我哋關埋門啲事，我哋自有我哋自己嘅解決方法啦。即係我同佢家辭咗個老婆走啦，又沽咁你又走上嚟講關埋門嘅事？唔係啊，阿哥哥我啊，而家就想你哥哥，點啊？哥哥，點啊？你點解會做呢啲咁樣嘅嘢嘅你？我做乜嘢又唔係啲咩嘢？喂，呢啲情趣嚟嘅啫，或者我咁樣講咗，我咁樣做咗，咁我哋可以解決到呢件事咧，你信唔信可唔可以咁樣啊？嗱，你喺邊度？你講真，我即刻打的翻嚟，我辣你啊！我辣你啊！我話俾你知，我辣佢一細汁，我唔係辣晒佢全部㗎。我話俾你知，我辣埋你啊！我辣埋你啊！我辣你啊！我試下辣下你啊！我試下辣下你啊！叫你老婆用個煙頭辣你嗰條嘢啦。唔好煙頭。家陣我問我前度借錢，我出啲鬼咩？唔係我係咪啊？我辣下你啊！你俾我辣下你啊！佢使問前度借錢咩？你傻㗎你？佢冇證據啊！依家唔係話借唔借嘅問題啊！喂，我同你講啊，哥哥仔，如果你有本事，使咩個老婆講啊？你成日寫上嚟求助，係你又冇得醫咯。我就算有冇本事都走。我就算冇本事，我冇咁多錢。咁人哋走你，人哋唔中意你，而家你點啊？你上嚟求咩做啊？哦，你又幾搞笑喎！你係乜水啊你？依家你就話要你個老婆同你行開啊！如果佢真係背住我做呢啲嘢嘅話，咁邊個啱邊個？背住就點呢？邊個啱邊個？係你逼出嚟㗎！我問你啊，你做咩男人啊？你個外父有問題，你連幾萬蚊都唔得，上嚟求助求乜嘢啊？如果你係一個好男人啊，你老婆邊會咁樣喊？有乜用啊？做人做成咁，我變得你咁，你係晚期㗎啦，冇得醫㗎啦！我話俾你，你冇得醫，係你個人冇得醫。嗱，你都我同你講，靚仔，思想你主控唔到我思想。靚仔，我同你講真嘅，如果有一日咧，你得咗鼻咽癌，佢係有得醫嘅。我同你講啊，我同佢講啊，小姐，等我同佢個老婆講，我呢個男人係冇得用嘅，話俾你知啊，廢嘅武功。如果你咁講嘅話，調翻轉頭喺你身上，你老婆都會出軌。我同你講，你話阿叔，出軌就出軌點啊？你有咁嘅諗法，你老婆都會出軌嘅。我同你講，係啊，你買頂綠色嘅帽啦，啱啊！而家天口凍啊，買頂綠色嘅冷帽笠閪住佢，你由頭笠到尾啊你。你自己笠緊啦！買4個加就係笠住。你仲係身為一個廣州嚟做男人，喂，你有冇面㗎？咁多人上嚟萬幾兩萬人睇住你咁講啲嘢，你有冇面嘅？傻係面咩面啊！我而家就要問我老婆，你冇面，我話俾你知，你冇得救嘅。你要江門陳主任嗰度，陳主任嗰度醫你啊，醫唔掂呢，就芳村嗰間。唔使。芳村有間好名牌嘅，捉埋你入去。主管捉佢入去，主管。誒，講呢啲嘢。屌你咩？做男人你越聽越火滾，行上嚟求啊，小賢姐姐嚟同你解決問題。我係咪求唔求？唔係話求唔求。我係將呢件事講出嚟，我叫阿小姐評理，就咁評啫。咁嗱，不如咁樣啦嗱。咁其實咧，我同你評理，等我講啊，小姐，你同我評啦。你講啊。你睇邊個入嚟㗎？你傻閪嚟！我諗你做人真係做男人，個外父嚟㗎，你明唔明啊？你做男人，即係你話你自己有幾多能力，即係準力啦冇啦，咁咪難講啦。嗱，你睇下嗱，呢個朋友仔話攞錢出嚟咩？你嗱又死火啦！唔好同佢講啦，同佢老婆講得啦。倒數第一咪又俾人哋封咗啊！佢話爆粗係咪啊？啊，佢姐姐喺咪度？唉，佢太太喺咪度？倒數第一咪個閪佬佢又俾人哋 cut 咗落去啦！佢成日叫你傻乜嘢西啊，傻乜嘢西啊！佢係咪經常咁爆咁粗口？係冇用嘅，呢個男人我同你講啊，自暴自棄呢種人冇用嘅，係廢品嚟嘅。頭先死火啦！哎呀，煩到鬼！頭先阿死人謝仔強講句説話，我係最贊同啦。有種女人睇，即係有種男人睇到呢啲錢好似命咁噶，真嘅。姐姐啊，首先第一樣嘢咧，你記住，嗰個係你阿爸。如果你覺得要救，你就去救。第二樣嘢，哪怕嗰個男人係佢阿爸，佢自己你個男人都唔會救佢阿爸嘅。冇用嘅呢個男人，我同你講。多謝 Vivian 啊！冇用嘅，睇通嘅啦，由佢講説話知嘅啦，冇用，冇用嘅。你人都係借錢嘅，佢都咁啊對我咁嘅態度，我跪喺度嗌佢，佢都唔肯。
你支付你自己。姐姐啊，而家我問你，即係你同佢離婚，佢唔肯係嘛？係佢唔肯，你咪上訴咗佢咯，冇問題噶。你話佢家暴啊，你捉住佢啲執好晒嗰啲證據出嚟，擠佢出嚟得噶啦，冇事噶，即刻嚟嘅，冇驚嘅。你一有家暴就嚟好多嘅。佢打你辣你，你就要走啦！你仲同佢傾乜嘢？冇得走啦！根本上我同你講，呢個男人唔可以啊！我係想走噶啦，我已經搬咗出去。嗰陣時我有咗 B， 咁佢繼續喺度，成日喺度講我，從出邊人哋嚟唱我話係出邊有個野仔，唔係佢個。跟住我就過咗2個週。過咗2個星期，我就去做親子鑑定，驗測係佢個報告，佢都睇咗嚟。佢報告都唔認，冇用嘅。佢報告唔認就已經冇㗎啦。佢唔贊同你嗰個問題，佢反正佢就唔捨得你錢出嚟話俾你知，有乜用咧？明唔明啦？佢可能冇錢，或者你自己盡自己能力咪咯？你跌開佢係㗎啦，呢個男人冇用嘅，我講話冇用嘅。我都到咗4個月，我就去做親子鑑定，我話佢知我係清白㗎，我乜事都冇做過，我同前度借錢係寫咗欠條嘅，我日頭去分工，晚上我去上嗰啲中間。姐姐，我唔同你講呢個問題，你迫於奈何啲嘢呢就值得同情嘅，明唔明啦？要分開嚟講，係咪咁講係救命嘅，明唔明啦？係嘛？分開嚟講嗰啲我唔同你講話，你做姐姐，如果嗰啲我都唔同你講。我真係問我前度即係佢問我攞錢或者即係有呢個醫咧，我一定唔會攞個證數。唔係㗎，唔係個個男人係咁㗎，你放心啊！有人知自己大家性格。我見嗰個女，佢去我前度公司嗰度搞事打佢，你知唔知佢仲離譜到？嗰日去公司度打我前度打翻佢，佢打唔過人，我就勸佢回去。喺路上佢又同我咩喺工地嗰度，佢又搞我，逼我打電話俾我前度，仲搶我嘅手機。其實我同你講啊，姐姐，徐振輝，你聽佢講埋先，你話乜嘢啊？好陰公啊，好陰公。我拉佢回去，佢喺公司嗰度搞事，佢唔夠我前度打，跟住我就拉佢回去。喺路上喺工地嗰個，佢度又逼我搞嗰啲事，跟住仲搶我手機拍埋視頻，逼我打電話俾前度，仲發埋啲視頻俾佢睇。你講報案啦你，報案啦你，報案啦，報案啦！你處嗰單嘢之類冇大響處理噶啦，報案啦！報案啦，冇乜作用啊！屌，如果你咁樣搞法，呢個男人冇得救。連你唔到啊，努力賺奶粉錢，唔知你做乜鬼啊！倒數第一咪，冇得救啊！我同你講啊，姐姐係嘛，姐姐你照報係啦，啊！其實佢已經心理扭曲㗎啦，大佬，佢已經心理扭曲。男人冇用啊！唔係，如果佢將呢啲咁樣嘅事某頻發咗俾你前度嘅，你問你前度攞咗佢個，你攞咗呢啲記錄，你直接會報嗰啲阿叔就得㗎啦。真係可以嘅，姐姐，睇下你自己忍唔忍心得到啦。講真嘅，呢個地王話呢個女人都有問題嘅，佢有問題，佢可能有問題。老實講，可能有問題。我唔知道你有冇出軌，姐姐。但係我冇出過軌，個 B 都係佢嘅，我係清白，我哋乜？咁佢點解願意借錢俾你咧？你老公就係懷疑佢，懷疑你點解借錢？佢肯借錢俾你。老實講，咁人哋出邊嘅人都肯捐款，都冇話我前度認識咗咁多年嘅，我老豆佢得咗絕症，等住救命噶。嗱，咁對唔住，嗱，我咧只係問出佢想問嘅問題嘅啫。但呢個哥哥咧，佢肯定係違咗法嘅啦。講真嘅。你如果好似嗰個好似佢咁污糟邋遢嘅想法咩？而家好人仲係好多噶。你好啊，呢個努力賺奶粉錢。嗱，我嚟講啦。首先第一個，男方嘅父母都係父母，女方嘅父母都係父母，係咪？咁自己嘅父母有身體唔舒服，作為做仔女嘅，一定要去帶佢睇醫生嘅，係咪啱唔啱？另外一個。呢個佢老公咧係咁樣嘅咧，呢個姐姐我就同你講啊，同佢離咗婚算數啦，嗰3蚊仔二胎又唔要啊，打到佢算數啦，明唔明？結婚10年，俾你2-3萬蚊，啊，做男人做成咁樣咧就好衰格噶啦。仲有咧，退一萬步嚟講，啊，你同你前度就算有啲乜嘢，都係你老公逼你嘅，6萬蚊可以救翻一條人命，啊，我作為一個做女嘅。我就算同我嗌我前度，我同佢做埋啲乜嘢，佢肯俾6萬蚊俾我，我都要救翻我老豆噶。
啱唔啱？你老公唔係話冇呢6萬蚊，你老公有錢你都唔醫我老豆，我做咩要同你生活落去嘅啫？你唔好掛住你個女啊！依家姐姐明唔明啊？即時同佢離婚，第2胎打咗佢，俾佢呢家咧係斷子絕孫嘅，明唔明？你唔好成日委屈自己啊嘛！咁你呢個字唔能夠講啊！呢個賺奶粉錢呢個字唔能夠講啊！呢個會封某號某噶。我知啦。咁唔係姐姐，你聽我講啊，姐姐，你唔好話你屋企有冇細佬大佬，你係作為一個仔女，係咪？你老豆有病，你有能力或者冇能力，你都係醫佢嘅啫。我哋做仔女嘅係咪咁樣啊？係，你老公有錢啊？你有冇聽佢講啊？有幾廿萬啊？佢老公有錢都唔俾啊！問題而家係咪就退一萬步嚟講咯？佢就呃翻佢錢就同佢發生啲咩嘢？佢就借翻6萬蚊嚟醫佢老豆，有咩錯啊？倒數第一咪你嗰度好鬼嘈啊！你講嘢啊！我係靚女啊！我老豆佢就係唔肯攞錢出嚟。我知啊，我知你老公依家就唔肯攞錢俾你嘛。你要記住啊，同佢離埋婚算數啦。個細蚊仔唔要啦，2胎。我都插咗插唔到入去。你講下。靚女啊！嗰個人你講。靚女，你個老豆唔係絕症啊，截你嘅頭咩絕症？我朋友身邊咧朋友啊，又係鼻咽癌啊，而家都10年都冇事嘅，截咩症啫？唔會㗎，冇咩事嘅，姐姐你唔使咁擔憂啊！佢做好之後咧。你係我唔知你講真話定講話嘛？佢係講係咪有呢回事啊？嗱，我係個廣州呢度。我推薦一個醫院俾你啊，俾埋啲醫生俾你。咪亂嚟啊！咪亂嚟啊！你私聊好啦。我知道咩？一講佢就知道。如果佢係廣州嘅，我就講你聽，橫咩支咩江嗰度啊？呢啲咩有事啊？接咩症啊？又唔使好多錢，平時食啲藥就得噶啦。我而家身邊啲親戚嚟嘅，我就真係親戚嚟嘅，喺身邊嘅，又係鼻咽癌都冇事啊，佢都冇掛到牆上。冇事噶，冇咩特別事嘅，冇咩特別事嘅，姐姐，你去俾佢去化放啊，然之後咧佢可以好長命嘅。講真嘅，我唔係呃你嘅，因為我身邊咧我有朋友，你只要你及早發現，每一年都去檢查嗰個鼻咽 can， 佢係冇事嘅。咁呢個10萬大山啊，千祈唔好打個細路。咁如果佢好在乎個細路嘅，如果你已經超過咗4個月嘅，你就同佢傾，你老豆而家仲差幾多嘅？如果佢肯俾你嘅，你就將個細佬哥生落嚟咯。咁唔肯俾嘅都冇辦法噶。你要自己諗喎。你睇下佢老公依家係做啲乜嘢事啊？你或者依家我哋都冇出聲。係呢個姐姐講埋佢呢個老公做埋啲咩污糟邋遢我知，佢啱先佢話俾佢知，佢攞煙頭嚟辣佢個嗰度。係咪？然之後佢掹佢啲毛係咪？事實啊，咁將幫佢生翻個呢個2胎翻嚟落嚟做乜嘢啫？到時佢呢個姐姐佢都照顧唔到佢自己，就成日俾佢老公甩嚟甩去，蝦埋佢仔女會點樣咩？嗱，呢個努力賺奶粉錢，你係好正義嘅，講真嘅。但係至於生命呢件事咧，你自己要決定啊。嗱，你可以睇下直播間嘅人，因為佢4個幾月唔係2個幾月咯喎，大佬。我舉手。係好難，我激動到少少。你舉下手啊！你又舉下手啊！但係你唔係佢自己唔係呢個努力賺奶粉錢，但係你有非常之獨到嘅見解，你講出我唔能夠講嘅嘢。如果我係一個女性咧，我會好理性咁樣處理呢件事，但係作為我唔能夠咁樣去講。如果唔係嘅話呢，啲人懟鳩就我。呢啲嘢嘅，阿姐姐啊，我想。其實你有冇發覺你同呢個男嘅結婚，無論你喺你家婆嗰度，或者你喺屋企，你一啲尊嚴都冇啊！你覺唔覺得啊？係啊，係啊，呢個講得啱啊！呢個姐姐真係冇必要。而且你嫁嘅呢個男嘅，佢心裏已經係剛才小媛姐姐講咗，你扭曲咗啦，所以你一定要聽勸啊！你遇到呢啲事，你唔好喺度收埋咁樣，或者喺度自己你自己想像一下，你自己眯埋隻眼，你想像一下嗰個煙頭辣落去嘅時候，你到底有幾痛嚇？佢話佢一執仔咋，佢話俾你知啊，佢好似輕描淡寫咁樣噶，好似披鬚咁樣噶。佢掹嘢嘅時候好似披鬚咁樣噶。如果佢俾我掹下啦，如果俾我辣下啦，我話俾你知。如果佢俾我打佢條鐵啊啦，鐵佢都爛啊！我話俾你知，變成針啊！我話俾你知。所以你坐下。你繼續。仲有就係呢個姐姐，呢個姐姐你諗啊，你嫁咗佢，俾佢10年噶啦，你自己過嘅係咩生活，你自己好清楚噶，係咪？你只不過佢喺屋企嘅工具人嚟噶，你就係一個工具人嚟噶，你自己諗啦，咁樣嘅生活係咪你要嘅？你覺得幸唔幸福？
係咪？你諗啦，你都係咁樣啦，你嘅仔女咧，係咪？你好似呢個姐姐講咗聽嘅，知個不如嘅生活，你仲乜嘢啫？仲攞埋一齊做乜嘢喎？你上去報369啊，就揾嗰個女嘅。我再講一次啊，唔好再踢我啊！你踢咗我2次啦。我唔係踢，你係封咗10分鐘啊，哥哥，你自己睇，你自己封咗10分鐘啊！阿哥哥，你唔好再連講嚟啦，哥哥。姐，你一定要聽勸啊！姐姐一定要聽勸啊！嗱，好唔好？唔好講係你自己講，係你爆粗，唔係我放你落去嘅。我講真嘅，我可以爆粗口啊！你都喺度幫緊你啊，姐姐，你一定要聽勸啊！我未試過會咁樣，佢俾人踢出去2次嘅。閪仔，你講粗口啊！爆粗啊，唔關我事噶。全世界都唔會點踢你咧，你閪仔講粗口啊，知唔知道啊？唔好閪字啊，唔好講閪字啊，屌！俾錢醫啊，所以抖音爸爸都睇唔過眼啊。嗱，哥哥，你唔使講咁多嘢，哥哥。講咁多嘢，我就係想講，我同我老婆之間，我哋發生咩事，就算我真係攞煙頭辣佢，我真係掹佢毛，呢個係我哋夫妻之間嘅情趣。你俾我掹下毛啦，你俾我掹下，你俾我掹下情趣。你哋夫妻關係嘅事，但係你老婆唔願意啊嘛？你老婆話佢已經原諒我啦，你同唔同意？你同唔同意？我仲辣佢個臉添。就係你最起碼都唔係，當你老婆都唔係人嚟嘅，你最起碼尊重我掹下你啊，阿大佬，我掹下你啊，你願唔願意啊？等我做佢2+1咧，靚女，我掹下你啊，我搵個時間。我情緒上咗嚟之後，我火遮眼，有時啲嘢。喂，控制唔到就控制唔到㗎啦！我而家又唔係話要，又唔係點對佢，我掹一掹佢，佢係接受到嘅範圍。呢個係我哋之間嘅一啲事，或者我咁樣做佢講實話咧。講到第一咪。誒，少燕，係你講。誒，嗰個男人咧真係冇良心嘅人啊！嚇，攞得個老婆翻嚟係咪要痛要錫啊？係要保護啊？個個都知㗎啦，冇良心。你自己認為嘅外父佬有病唔需要醫，問你父母有病，第日你醫唔醫？嗱，呢個人都要經過諗嘅。我糾正，你等等。你知唔知啊？你將你老婆又掹又打，你係唔係男人？你要搞清楚。還有一個問題，但係呢半年冇起色，你聽唔聽得明？係冇起色就唔好再無底洞咁樣掟落去。鼻癌咋？都話有得醫噶咯，姐姐阿哥哥係你唔捨得呢筆錢啊！呢半年冇起色，你明唔明？喂，你哋聽唔聽得明？有啊，我聽唔明啊！我同你講，因為個個人都知道鼻咽 can 係可以醫嘅。醫好咧，依家5年啦，係澳門嘅，而家都還活着。我個仔嘅舅公啊，喺香港又醫好，活咗30年。31年之後先走咗嘅，早幾年走咗。係自然老㗎。係啊，佢命好啦，呢個你冇辦法。喂，咁我外父唔爭氣，醫咗都差唔多成年幾啦，都一樣係咁樣樣，冇好過。喂，你咁樣繼續抌落去，我要點啊？我要賣埋間零件，我使唔使賣埋我身上啲零件過嚟俾佢啊？好啊，咁你咁講晒，人哋都話你有幾廿萬啦，人哋都話有你幾廿萬啦，你話你使唔使賣埋啲零件喎？我有個女㗎，我要養大個女㗎，養大個女唔使錢。你有手有腳㗎係咪？你咪跛支爛彈㗎咪？你咪谷街拜行㗎係咪？你唔好咁知做人啦，每個人都係一條命嚟嘅，你唔好諗住人嘅借錢度會諗有嗰種奸械先得嘅。有時啲嘢咧，如果佢爭氣啲嘅話咧，呢啲大半年如果可以好翻嘅話咧，我仔咪你講下，冇希望嘅。喂，有時啲人諗到有嗰啲借錢會有啲無良工人，我就問你哋，係你嘅思想。哎呀，哥哥你唔好出聲字啦，邋遢，你嘅思想邋遢。哥哥你唔好出聲字啦，不如咁樣啦，我俾個意見你啦，嗱，你想要個肚係咪？咁而家驗咗個羊水，驗咗個羊水個4個月做咗個穿刺，證明咗係我嘅，咁我梗係想要噶啦。咁你想要嘅話，咁佢爸爸後續嘅治療費，佢生咗落嚟，你俾咗佢好唔好？如果佢要20-30萬或者10零萬嘅，你轉俾佢好唔好？開個價啦，唔係你而家你咁樣同我講，咁萬一後續仲要多100零萬，咁點算？咁你不如咁樣啦，你俾20皮佢，咁如果係仔係女嘅都生咗俾你養咪得咯，咁其實係咁樣啦，你都係一個好老豆嚟嘅。係啊，開個價。即係你要我再攞多20萬出嚟俾佢老豆啊？咁梗係啦。你俾啊，你俾。咁萬一唔好咧？萬一唔好咁呢啲有咪掟落鹹水海？唔好都唔傻閪嚟。其實佢唔捨得嘅錢，你攞咗20萬，就算醫唔好都係盡力啦，絕對醫得好。係啦。
冇喂，錯，盡力呢啲嘢有好多種噶喎，幾萬蚊又可以係盡力，你掟20幾30萬又係盡力，掟100零萬又盡力，點為之盡力啊？苦嚟㗎。我掟咁你係乜嘢咯？你咁樣咯。我呢頭家唔使理㗎，我呢頭家唔使理㗎。啊，你冇理啦，20萬你制唔制啫？你係咪殘咗肺㗎？你唔好講呢個阿峰啊！我哋個女要嫁人㗎，唔使嫁妝啊！我都要同佢儲嫁妝㗎，係咪咁講啊？你女先9歲啫，有冇搞錯啊？萬一你聽我講，萬一大家利是佢老豆都係唔好嘅話，咁我哋唔好你都盡咗力啦，咁你10零萬嘅，我相信咧佢會好嘅。講真嘅，我相信佢會好嘅，真係會好嘅，因為鼻咽癌你睇下個概率你就知道㗎啦。姐姐走程序分佢。而家啲醫學好昌明啊！你哋而家啲有嗰啲病咧，講真嗰句，你直接發我微啊！咩事啊？發生咗咩事啊？大神，你直接發我微信。錢就可能係用咗，但係咧，萬一轉移咧，我就問你，萬一轉移咗後邊有轉移先算啦，人命關天啊！咁萬一你得咗咧？咁我相信會有乜條命嚟嘅？點解唔教人？姐姐啊，分佢一半，唔好同佢拗啦，冇得拗啊，佢都唔想俾。分我，你如果講分我一半啊，分唔到喎，我同你講。佢都唔想出錢，佢就諗住冇得救，冇得救，人哋都話。我點睇啊，大信？其實嘅唔捨得嘅錢。佢咁好簡單㗎，呢個社會咩都錢字行頭㗎啦，係咪啊？靚女，你嫁咗嗰個老公咁你錢字行頭，你咪攬住啲錢咯，又要人哋幫你生細路，你講咩啫？哥哥仔，嗱，你養低個女。我而家真係搏㗎啫喎，學你哋話齋，搵唔到啊！你直接喺微嗰度發俾我啊！咩事啊？等於好似買大細咁嘅啫喎，萬一出咗嚟個盤口唔係我所想嘅，咁我點啊？攬住啲錢唔緊要，阿姐姐走程序分佢一半，唔好同佢客氣啦。哥哥仔，你即係養低個女，你有病，你個女唔知你，咁樣得唔得？呢啲嘢咧，我就唔認為，我知你班人肯定話，我覺得我自私噶。喂，每個人都有自己嘅算盤噶啦。我從來唔打冇把握嘅。唔係自私啊！你而家係冇人性啊，哥哥。你唔係自私，我講人性。而家呢個社會人性值唔到幾個錢嘅咋，我同你講。呢個社會人性值唔到幾個錢嘅咋，你同我講呢啲冇用嘅。咁咪係咯，如果佢老婆而家咪怪就怪佢老豆唔爭氣，只能夠怪佢老豆唔爭氣。離婚啦！我冇叫你離啊！佢都冇好轉。嗱，阿哥哥，你唔好話怪唔怪生唔爭氣啊！唔使我老婆借，我都會出聲去借。如果瞓喺床上，你老豆你會教。你又做兩三隻嗰啲嘢又大家嚟講嗰個仔，佢係爭你嘅話，我去銀行撩隻龜，我借我點樣可以搞出？我唔捨得同你傾啦。而家就問題佢唔爭氣，喂，有時啲嘢咧，離婚啦，呢啲男人啊，走程序啊，姐姐你一定要聽勸啊，有咩事你就報369啊，知唔知啊？一定要聽勸。姐姐走咗啦，唔想同你講啊！你咁樣搞法，人哋鬼都唔同你傾啦，阿桑，人哋我啱先都講咗俾你知啦，叫你乜嘢咧？叫你俾10零20萬，你好好安置佢老豆啦。咁你嘅情況人哋都講咗啦。而家我掟啲20萬落去，我等於開咗個盤口，我買大細。算啦，儲嗰個啦，儲嗰個啦。儲嗰個啊！你儲嗰個啦。儲嗰個啊！儲嗰個唔使錢嘅，儲嗰個唔使錢嘅，免費嘅，免費嗰種啊！你20萬你儲到㗎啦！唉，你咁嘅人儲到㗎。免費儲㗎，唔使錢㗎佢。陀衰晒廣州人啊你！我都已經講咗俾你知啦，俾10零20萬咯。佢老婆走咗啦，佢老婆唔同佢傾啊。佢咧，佢都唔知死喺咗落去啦。誒，唔好講呢我仲喺度，我同你講，你話要我俾10零20萬，我而家我俾咗出嚟，而家我個心裏邊有條刺，你明唔明白啊？而家係啊，證明咗個仔係我嘅，抬住個仔係我嘅，但係而家我過唔到我嗰關，就係話佢中途佢同我你表過，有搞過。講啫，講嚟講去都係唔想俾錢。咁佢做錯咗，做咩仲要我攞錢出嚟啊？誒，算啦，你算啦，你搵個機會叫我嫁俾你啦。你唔好講啦，你搵個機會咧，等我嫁俾你，等我好好地幫你搭鐵啦。落去啊，哥哥。我肯定要諗過，我唔可能就咁樣攞20萬出嚟，唔可能我一句說話咁傾個電話咁樣，我上嚟直播間。咁你講嚟講去，人哋都走晒，傾到啲人走晒啦，咁你傾啲乜嘢先啊？多謝傻姑。你傾乜嘢先啊？你拉我傾啊你。咁啊冇咩好講啦。既然我嗰個衰婆佢都唔肯當住咁多人面前去認嘅話，我唔使問阿貴，佢肯定就係有做過嘅。咁你咪當佢有咯。你傾走晒啲人啦，我冇趕佢啊，啲人自己落愛嘅，因啲人都唔想同佢傾，你要叫我點算啊？我啱先講叫你俾10零20萬佢嘅。我就唔可能攞呢10幾20萬出嚟嘅，萬一輸咗嘅話，咁唔傾咪算咯。咁你咪由得人哋個前度去醫你外父咯，係咪先？你唔愛呢個外父，人哋愛呢個外父噶嘛。冇講咁多啊，係咁先。你自己諗點啊？